OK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攞本全攻略，我係 Brian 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atrick。好啦，柏哥，今次咧大賽日啊，3月1號，首先咧就有3冠大賽嘅次關，香港金杯擺喺3T 嘅尾關喎。係啊，咁啊，另外呢個浪漫勇士啊，攞唔攞到3冠王啊？呢度係第二個考驗啦。依家啲飛又好勁，1.0啊，1.0 win 1.0飛。咁睇下。咁你平係啊，咁你平磅跑2000米咧，又真係都要贏佢都要頗有難度啊！又有冇人掉2萬蚊落去收息啊？我覺得都會有嘅。不過就唔係我哋嗰個 style 啊。係啦，我褲袋200蚊都冇啊，點掉2皮啫？嗱，另外啦，經典杯小料天堂、數字天文都好精彩嘅對壘，不過大家唔好唔記得經典杯係成日爆噶嘛。係啊，因為呢場咧始終真正有1800經驗嘅咧係唔係咁多馬嘅啫。咁有啲馬初跑1800咧，究竟有冇影響咧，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既然咧，哇，有啲複雜喎，所以我哋今次咧揾下啲外援幫手喎嚇，睇下啲 AI 俾唔俾到啲特別嘅 data 俾大家嚇。咁大家拭目以待，聽晒我哋呢個節目咧，希望會揾到一啲玄機喎。好啊，轉頭睇下 Racebot 啊，呢個 AI app 咧有冇啲數據俾到大家。嗱，最後睇埋個呢個多寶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就開始睇頭3場啦。咁多寶方面咧，就今次哇都幾多嘅喎。首先咧，第7場同第9場2場嘅重頭戲啊，4重彩4連環都有分別200萬啦，同埋100萬嘅多寶嘅。綠寶獎有200萬嘅多寶啦。另外第1口孖 T 同埋第3口孖 T 咧，各有30萬嘅多寶嘅，都幾特別啊！擺咗喺第3口嘅。咁跟住事項方面咧，就尾場啊，11號進跑得就退出，冇馬補上嘅。OK， 咁大家聽完資訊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啦噃。好啊，係啦，頭場4班1100米喎，柏哥你講個你揀咗邊2隻馬先好嘛？嗱，我揀咗智多多寶同埋呢個大千紅心嘅，係啦。嗱，智多多寶咧，季初喺田草2000米啊，由麥道朗咧入 Q 嘅，咁頭馬就雙贏啦。第3百進笑星咧，係一場幾高水準嘅賽事嚟嘅。嗱，今次咧落翻4班，即刻揾翻麥道朗啊，睇下會唔會氣勢上交下功課咁啊。好啊，咁另外一隻你會揀邊隻啊？嗱，大千紅心，季內跑7場咧，全部都有獎金名次嘅。依家只係一個問題嘅啫，黃志雲排10檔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好個流放啦。班底夠晒高噶啦。咁係啊，特別咧，其實咧望翻咧，佢嗰個同程啊，最快完成時間佢排第2嘅，1分47秒21啊。佢喺呢個路程咧都係路有專長噶噃。係啊，跑2次都跑第2喎。冇錯啦，睇下，睇下黃志雲買 Q 方面就得唔得？買 Q 方面都可以留意噶呢隻馬。好嘅，嗱我咧就先揀咧烽火行雲啊。咁始終咧望翻咧，頭先話第2塊係同程，第2塊係大千紅心啊嘛。第1塊咧就係烽火行雲喎。佢喺呢個路程咧，嗰啲唔單止同程最快完成時間係佢喎，同程最快末段時間都係佢啊，做過22個62嘅。呢個路程亦都有5成7嘅上名率啊。咁我覺得如果熱門咧包翻隻咧，擺佢咧又幾合理嘅。咁始終咧阿輝哥咧係有啲板斧嘅，一啲咧未咁耐未交代嘅馬，時間補都搞得掂啊！呢一隻咧都係有心嘅，我覺得有心機去搞嘅。咁另外一隻咧再揀咧，我搏下隻富起來啊。其實個分咧都減咗唔少噶啦呢隻馬。咁今次咧就跑翻一個咧1100米嘅路1100米嘅路程。我自己認為咧今場馬咧佢賽前咧有課閘咧追得唔錯嘅，喺從化嘅1600米閘，隻馬咧好似好翻少少。咁依家咧講緊咧已經係瀕臨咧呢一個降班嘅邊緣，係咪一定要落班咧？我覺得未必嘅喎。反正咧隻馬喺4班孭到輕磅，咁42分咧係對比起佢歷史新低39分咧，其實爭好少嘅啫。呢個分係有啲着數，睇下會唔會跑到啲3-4名啦。
OK，呢隻有賠率喎。係啊，有成40幾倍啊而家，咁所以咧都可以搏得過嘅。咁啊睇翻我哋呢一場嘅選擇啦，我哋要咗1號嘅大千紅心啦，8號嘅烽火行雲啦，呢兩隻都係 Racewalk 入邊咧展現咗咧，哇嗰啲段速水準唔錯嘅馬嚟嘅喎。咁另外啦，智多多寶同埋呢一隻嘅富起來咧，我哋都有揀嘅，1、2、8、11係我哋頭場嘅選擇。好啦，跟住咧咁我哋第二場咯喎。係啦，兩組嘅4班千四，我哋輪住睇啦。首先係第二場嘅4班千四啊，好啊，拍即時嘅心水係咩啊？咦，我啊揀咗一隻可能會有啲賠率嘅馬，開心果啊！嗱，佢同主馬金榜之星咧，一路都贏唔到出局嘅。相信呢隻馬咧，阿蔡都會更加用心機去訓練嘅。咁啊，上場咧就坐 box 喎，今次咧換咗幾人安喎，睇下佢臨別之前咧，呢個騎師可唔可以幫呢隻馬開晒兼送行啦？幾時走啊？幾人安？幾人安跑埋呢次就走噶啦！哇，咁快啊！原來我都有啲唔捨得佢啊！講真，因為客串期個成績相當唔錯啊，一個好騎得嘅愛情師傅，同埋個賠率都唔差喎，有啲馬都幾好賠率喎。好啊，咁仲有一隻揀咗啲咩馬？嗱，仲有一隻就係超風速。嗱，超風速咧去咗貴福佛馬房之後咧，演出都幾準嘅。嗱，呢場睇落咧，快馬唔算太多嘅。如果佢排外檔殺到埋嚟咧，都有機會跑到位置嘅。呢一隻咧，擺前走呢一場又唔算話好多馬擺前，咁啊睇下有冇得賺下咯喎。係啦，我咧首先要咗超拍檔先啦。咁隻馬上次你話輸俾跨境駿馬嗰個績咧，我覺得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嗱，話晒咧嗰隻馬咧喺1200米咧，今季嘅成績係相當之好嘅，而再出咧個表現都唔錯嘅喎嚇。嗰隻跨境駿馬再出繼續入 Q 㗎，我哋可以 check 翻 Racebook 呢一度啊嚇。對手再出嘅數據，嗰隻跨境駿馬咧之後咧，就算咩頂榜咧喺4班都繼續咧係跑得好嘅，咁所以我覺得超拍檔咧似乎係信得過喎。咁另外一隻馬再睇嘅咧就我會搏下一隻冷門啊，活得健康嘅呢一隻馬咧，論個血統咧，其實咧就應該係跑長啲嘅嚇。咁今次咧增程跑轉過嚟沙田。我自己覺得一隻馬跑谷草咧就帶啲論盡嘅，反而之前咧佢試過咧喺香港嘅泥閘啦，同埋咧草地閘咧，其實佢走得唔係話咁差㗎咋。咁唔好俾佢表面名次呃到啊！如果呢啲馬咧1230幾磅跑大場係遠勝於谷草咧，小心咧呢啲馬係有唔同嘅。今次咧我見佢特別在咧就唔係用華將咯喎，你知黎超星同鍾力禮潘榮輝唔算話好多合作嘅，今次用艾杜拿喎，用艾杜拿，咁睇下咧用艾杜拿咧會唔會即係換個大師傅再好啲啦。咁冷腳看待呢一隻馬 ，OK， 好啦，咁第二場爆出嚟都幾結喎。係啊，好結㗎。好啦，我哋望望第二場啦，4班1400米我哋嘅心水啊。好啦，我哋要咗3號嘅超拍檔，5號嘅活得健康，另外咧就係12號嘅開心果同埋14號嘅超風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轉過頭再睇埋第3場啦，4班1400米嘅。好啦，柏哥你嘅心水係？我咧就搏咗隻落班馬先，龍威心得。嗱，呢隻馬咧最近兩場喺班德禮胯下咧，其實喺內欄咧都出得近嘅。嗱，今次落咗4班喎，今次咧神操特登用個單邊眼罩試一試佢，睇下可唔可以改善到呢隻馬個內閃毛病啦。係啦，呢隻咧就會最好嘅，我自己覺得呢場。咁另外一隻咧就騰達勇士。嗱，上場初出排13檔咧，拖到包尾咧，轉彎又唔轉出去喎，就好似內欄嗰度咧都追近嘅。嗱，試一試馬上1400米，小心啲方仔出招喎。轉彎唔轉出去喎，咁喺入邊做咩啊？係啊，喺入邊梗係塞塞地啦，都追得好近嘅，係啊。係啊，上次個走勢唔錯嘅呢隻騰達勇士啊。係。好啦，咁我咧自己信一信 Racebook 個數據先，我自己又想試下隻2號嘅進路星喎。嗱，呢隻馬其實我哋追開嘅都，即一上千四10倍個鋪都中嘅。咁上次又繼續入 Q 啦。咁呢個路程既然咧係100% 上名，而呢一組咧其實有路程根據嘅馬就真係好少嘅啫。咁我覺得呢一隻嘅進路星咧係要小心㗎。
咁另外一匹馬再楞翻咧，我咧就會包翻隻中心馬喎，即係線路萬里啊！咁始終呢個路程好準，真係好準，都唔甩嘅。咁嚟到潘頓都立翻呢一隻馬嚟跑啊，擺前啲，咁睇下會唔會跑個第三保險腳啊 ？Win 上咧，我覺得始終啲咁難贏嘅馬冇理由搏佢 Win 嘅，就唔抵玩噶啦。咁所以3344諗翻住啊，提翻大家保險腳啦嚇。好啦，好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哋咧就要咗第三場1號龍威森德、5號騰達勇士、2號進澳星同埋8號嘅線路萬里嘅1258啊。咁最後交俾你咯喎，你個擂台揀咗咩馬啊？係我擂台咧揀咗隻鑽石星空嗱，呢隻馬其實前一場報文都跑得幾好嘅，但係點知遇到葉楚豪馬房嘅富國兄弟啱啱俾佢殺咗喎。咁咧上一場咧就2個鼻孔有血，咁要休息3個月啦。咁其實賽前試閘咧，尤其是嗰個草閘咧，田泰安幾乎拉唔住衝上嚟喎。我覺得呢個體弱馬咧，可能唞唞埋埋速銳一擊咧，有啲機會喎。同埋排埋個一檔咧，應該可以揀到靚位嘅。好啊，咁體弱馬搏第一鋪又合理嘅。我咧就揀咗第4場嘅4班千二米，要咗咧呢一隻6號嘅新馬日日上啊！嗱，3課集都黃志雲試噶啦。嗱，呢一隻馬咧可以講下啲背景㗎。咁其實咧係阿方個仔親自買嘅喎，都唔平啊，30萬紐紙嘅嗰個2歲價。咁喺外地已經試咗2課集出嚟跑㗎啦嚇。咁然後咧翻到嚟香港咧就11月尾開始操啦。喺從化咧就落下草地跳完之後再試3課集，3課集咧都真係唔錯嘅喎。嗱，唯一一樣嘢咧起步咧係慢啲嘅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咁咧，佢特登咧就用阿巴道嗱，黃志雲呢一場咧就冇馬跑嘅嚇。咁如果換個大師傅，你俾佢出閘係 sharp 少少咧，呢啲馬咧係有權咧係有唔同嘅表現嘅。始終咧你而家大熱門咧手機標勁咧係1000上1200，咁1000上1200咧嗰個嘅水準咧係爭啲嘅。咁排埋個13檔，我唔係話佢一定輸，但係有個風險而賣到20零蚊咧，咁我覺得可以搏下其他馬會唔會有得偷雞咧？我就搏下呢隻新馬啦日上我都幾中意喎，我自己都有揀呢隻馬嘅。呢啲新馬最緊要唔好咁多配備咯，係咪？係啦，我覺得呢隻係試閘有啲走勢，同埋巴道咧其實可以揀準希望嘅，佢騎開嘅，咁佢都揀日上咧，睇下係咪真係有啲心得啊！好，咁咧我哋咧就同大家睇晒頭3場攞本嘅攻略啦，同埋我哋嘅擂台馬噶啦最後當然唔少得咧就係大賽分析啦。咁大賽分析咧就交俾阿海去同大家睇睇香港經典杯係嘛，究竟咧有咩攻略俾大家參考啦，好嘛？香港經典杯將會喺聽日喺沙田馬場道舉行，作為4歲馬經典賽事系列嘅次關，呢一場賽事咧就係爭奪打比日大賽嘅入場券嘅重要戰場。佢增程到1800米性質，更加考驗到馬匹嘅耐力同埋長力添。Raceboard 有見及此咧，亦都為咗呢場賽事作出咗3部分嘅分析，包括有場地嘅分析啦、重點馬匹嘅簡評同埋重點馬嘅關注嘅。咁不如事不宜遲，就即管嚟睇一睇 Raceboard 到底俾咗啲咩分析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哋先從場地分析嚟講起先。我哋先講個跑道嘅特性。沙田嘅1800米咧，起步點就位於看台對面嘅直路分叉位。根據歷史嘅數據咧，原來喺 B+2 跑道咧，1至5檔嘅勝出率咧，原來係偏高嘅喎。其中1、2檔嘅同程勝出率咧，都係有29% 嘅。1檔嘅上名率仲高達43% 添。沙田 B+2 嘅跑道咧，1800米係一個偏向中內檔同埋跟前跑法嘅路程。選馬嘅時候咧，亦都要優先考慮到佢嘅前速同埋能夠進佔到內碟有利位置嘅馬匹嘅。咁根據咧聽日嘅天氣預測咧，就預計為好地嘅。1800米路程對於馬匹嘅耐力咧，就要求可以增加啲。尤其是咧部分一啲對於短途或者係1里性格比較強嘅馬匹，例如係小鳥天堂咧，就係一場耐力嘅試金石嚟嘅。咁而至於從步速上面咧，就預計今場嘅賽事咧，就係數字天文咧將會繼續採取主動嘅領放跑法嘅，而天星咧就將會緊隨其後。若果步速被大化嘅話咧，後上馬例如係白鹿金剛同埋瑞勝人生咁樣咧，都會有利嘅發揮㗎。咁而第2部分咧，我哋就會嚟到重點馬匹嘅簡評喎。
Facebook 咧就今次就揀咗4匹馬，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嘅。而第一匹咧就當然係領放馬，就係數字天文啦。呢隻馬咧佢備有強大嘅領放天賦，能夠主動控制到賽事嘅形勢喎。咁而佢近2場咧亦都係採用呢個放頭嘅戰略大勝翻嚟嘅，包括早前曾經喺同程咧勝出咗3級賽8週年紀念銀瓶，證明咗同程實力咧已經係達到咗分級賽嘅水準喎。加上練馬師羅富全咧，仲表示呢一隻馬咧近期嘅進度10級以上，咁咧就預計咧即使排咗喺11檔咧，亦都會主動搶放控制嘅步速嘅。咁而至於另一隻咧就係小鳥天堂啦，呢隻馬貴為香港經典一哩賽冠軍咧，級數啊當然領先啦。咁而再加上呢隻馬已經係取得3連勝啦，由季初咧70分到而家咧加咗33分，去到103分喎，狀態咧就簡直係 top fit 啊！咁而去到呢個禮拜2嘅時候咧，更加由何澤堯咧親自出示，咁啊同溝女勁爽咧，就喺沙田草地嗰度咧就進行一課拍跳嘅。咁而增程咧到去到1800米咧，無疑係一個大考驗嚟嘅。不過咧，如果步速可以帶快到咧，對於佢留後衝嘅跑法咧，亦都係相當有利㗎。咁而至於第3匹咧，就係白鷺金剛啦。呢隻馬嘅備戰程序咧係好完整嘅。近日咧喺內圈踱步嘅時候咧，神態自若，體格健碩啊！馬匹咧就擁有呢個超強嘅尾段變速力。上場咧就抽到個外檔，沿途咧就留守咗喺太後啦。直路發揮強勁之下咧，亦都係輸咗俾頭馬4個馬位啫。咁今次咧就抽到個2檔，繼續咧就由布文執韁喎。頭先都有講到啦 ，Raceball 咧亦都分析到其中1、2檔嘅同程勝出率咧係有29% 嘅，所以今次抽到2檔，兼且加分俾布文執韁咧，預計咧呢隻馬可以留守中外碟咧，衝擊咧最後300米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喺呢場經典杯咧就可以翻嚟啦。咁而最後一隻咧就係揀咗隻美麗星辰啦。美麗星辰咧表現極為準成喎，8戰咧從來都未失過前4嘅。今次咧就繼續邀得呢個麥道朗主理，相信咧能夠出閘順利咧就可以加速擺咗喺呢個3、4位左右嘅，咁咧都具備喺末段爭位嘅韌力㗎。咁而仲有咧就係同程嘅證明咧就一定超啦。嗱，其實今場咧除咗數字天文之外咧，呢隻咧就係唯一一隻同程上名過嘅馬匹嚟嘅。咁而咧喺今個禮拜2咧，亦都喺浮雲星之下咧就操咗好多課嘅，咁體力咧亦都好充沛啦。走勢咧亦都轉趨穩定喎，咁目前咧而家76分，評分咧就雖然比較低啲，但係咧都喺1800米呢個路程度展現過唔錯嘅韌力啊！如果臨場步速快嘅話咧，其實都有機會爭到啲冷鼻嘅 pace 㗎。咁而至於咧今次嘅重點馬關注咧，咁亦都可以再講多次啦。數字天文咧就係首選嚟嘅，因為佢佔據咗路程呢個輕勝嘅經驗，畢竟喺1月份咧都贏過呢個3級賽啊嘛。再加上佢同有呢個領放嘅主動權嘅雙重嘅優勢之下咧，相信都有機會係呢個嘅經典杯嘅囊中之物嘅。咁而至於次選咧就有白鷺金剛啦，畢竟佢嘅後速呢度偏強嘅，咁神速咧亦都好狀態亦都幾勇下啦。加上有2檔嘅加持，咁而仲有銳勝人生。銳勝人生咧其實係潛力嘅長途賽區嚟嘅，上次咧一哩賽就跑到個第4翻嚟，末段咧走勢都幾強勁㗎。咁至於配腳嘅話咧 Raceball 就揀咗小鳥天堂同埋一定超嘅。咁我哋就總結一下啦，就揀咗呢個 Raceball 就推介咗呢個首選係數字天文，次選咧就係白鷺金剛，而至於配腳咧就係小鳥天堂同埋一定超嘅。咁我哋咧就嚟個總結啦。今屆咧精英香港經典杯咧就精英雲集喎，就將會呈現一場步速同埋耐力嘅拉鋸戰，主動權咧就擺咗喺數字天文呢一隻正宗嘅領放馬身上。平磅賽嘅賽事咧，步速咧就乃係最大關鍵啦。若果能夠可以維持到一個偏快嘅步速，同埋對於一啲最長途韌力嘅馬匹，例如係銳勝人生咁樣咧，就較為有利嘅。咁而至於對於一啲體力存疑嘅馬匹咧，亦都無疑咧係一個嚴峻嘅考驗嘅。咁如果大家咧都想睇一睇詳細嘅分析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呢條片嘅 link 留言區咧，亦都有留一條 link 咧，俾大家可以用喺呢個 Raceball 嘅功能嘅。咁咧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